邊個？我仲未串夠佢。邊個啊？我細佬啊！我相信你嘅。喂，做得好，繼續串佢先啦。你做咩啊？就係高過佢啦。你家姐係個女仔嚟嘅。咁你個願望係咩？你高過咗打佢家姐。但係佢年紀大過我喎，我都係高過佢啦。哇！點解你生咁矮㗎？唔得閒同你哋鬥呢啲咁無聊幼稚嘅嘢。你可以翻嘅。Not fair 啊！抹好啦。我哋抹到嘅喎。嚟啫嘛，你咪咁快。咩啊？踢波。知佢㗎，我唔知佢有打㗎，佢有時鬼佬上嚟，佢知佢條仔定係咩？有條鬼佬好高㗎，佢上嚟。有個正常啊嘛。佢有打㗎，打過第3次㗎。我錄影啊！我抹咗啦。我都係啊。入翻去啦。係咯。幾時？你入邊㗎？你出嚟做乜啊？你叫咩板啊？先知。咁你抹。我學翻嚟㗎，I learned 工人教我㗎呢啲。順花路，快啲！你啊！到啦！哇！張文，我個肥仔喺度。喂！你係。哇！超大型籃板！哇！我呢個籃打一個啊！都成嚿嘢喂！自己衝過嚟喎，唔得喎！今日你射自己粒波都係啊！係啊，今日爭啲啊，今日。哇！好多蚊啊！咬你咪好彩啊啲蚊。有啊，早幾日我試過咬啊，我喺嗰度打緊都咬啊，幾誇張啊！肥仔都有。嗰啲豬就都有。打幾多蚊啊？你幾時試開你嘅兩3隊喎，我哋都係係嘛？好多隊喎，唔係4隊嘅咩頭先？打埋差唔多。有。哇！做乜嘢啊？孫俊偉今晚打波。係啦，佢好勁。好機會啊！係啊！乜嘢都嬲啊！係咯，唔俾評價。俾埋張被你啊！下次俾埋張被你啊！唔好喺度喂，瞓覺。如果我要拒絕佢，我點樣？我要拒絕人，我點樣我今晚打波。都打完啦，仲今晚打。好難啊！你炒你！如果冇咁舒服，如果冇咁舒服，你打冇？好似有啲時間。花生，我呢個花球一巴掌打咗。你打？上個場啫你。我表妹走咗，鬼少一個啦。唔係啊，我冇諗過遮住隻眼啫。好啊，後搶條柱啊！哇！你少，快啲翻嚟啦，唔好急住已經要翻。唔係我諗住遮
一腳硬，然之後一波又咁相信就有啊嘛。攞多幾樣啦，得意就養咩嘢啊？老鼠啊！屌你有冇老鼠攞翻養？要烏鼠嗰種喎，黑色嗰種喎。有喎。喂，攞嚟餵蛇嗰啲咪有咯。攞嚟餵蛇啊！我有啊。條蛇啊！哇！你有冇走過啊？冇啊，啱啱過嚟做咩事咧？我喺度啊！邊個？揸車揸到白。冇㗎，冇一樣。我一睇貓啊！買嘢飲啊嘛！靚波啊，肥仔！你唔可以撞過啊！好撚驚啊，大佬！哎呀！拎手拎手。做咩事？後邊有一炒啊！呢個又炒啊！失敗奶成功之母啊，有冇聽過啊？你失敗都冇成功做咩？失敗奶成功之母啊，失敗咩成功啊？最失敗嘅老母啊！食屎啊！要啊！肥仔入波啦！要啊！哇！識晒！哇！冰後面有幾多？做咩啫？我哋要學嗰個七幾啊？叻㗎！七幾啊？波啊！俾波！肥仔入波！食屎！要炒粉糕嚟㗎！哎呀！係咯，佢入喎，你唔入喎。哎呀，肥橋大對決啊，兩個都。屌，好嘈啊！你交我唔入啊！我要學9比7，9比7。你學完可能爭一步，攞一步就。阿姨唔得就俾啦。冇啊，啱啱好咧。計啊！呢球唔計啊！冇啊！呢球唔計，呢球唔計㗎。我哋咯。呢球唔計啊！呢球9啊！嗌你做咩啊？你都冇講嘢。呢度你空得開貓你啊！哇！翻手見手，翻手啊大家！我係 check 波嘅。呢邊有喎。得未啊？後仰轉頭。咩嚟啊？啊11 9。踩得識上籃我紅。有啊，繼續拉。即係我覺得而家係進攻階段。冇㗎啦，得個樣啫嘛，得個樣㗎啦。梗係啦，喂，阿叔，自己你自己你。今日咩？真係入啊嘛！好啦，打埋一場7點幾啊。真係唔算冇用㗎。唔緊要啦，我仲有入㗎嘛，唔緊要㗎。你哋有紅後嘅籃板喎。唉，冇啊。我標到佢炒。你都唔入㗎啦，唔係嘛？咁又係嘅。你入咗咪點咧？多2分咁咯。咁樣多2分咁咯。啊11 13。買咗咩嘢飲啊？點解唔有去？有冇飲啊？飲過佢哋。相信隊友㗎嘛，相信你踩得㗎啦。
都係其他嗰啲學你或者飲啲奶咧，嗰啲珍珠奶糖糕啊，冇糖，我哋未知話好喎。珍珠奶茶我飲過，你譬如個珍珠奶茶珍珠咧係風味翻嚟嘅，都係又係奶嘅。我飲咗係哇！打手開講。啊！哇！仔佬，呢個肥仔。有冇上網睇下？上網啲人都話啦，有個怕啦，傻嘅，有人啲咁都係傻。喂！咁啊係喎。邊開？佢哋應該經過咁多醫生係最高都係3。比較穩定嘅，咁耐呢啲人嘛。你大條啲嗰啲喎。屌啊！廿一咯。係啲。嗱都話上主力啲啊，呢個係啊，春天煮炸有用嘅，但春天煮炸有用嘅，上晝煮人。Level 6 get 超人。佢係咁噶，會叻咁樣噶。但係你有時好難講㗎。哇！好嘅籃板。唔使你抹親幾多隻啊？可能佢知道老豆老母有，老豆老母買，咁佢好籃板，高歐就飛翻籃板。都係佢哋哇！好勁！仆街！哇！係啊！係喎。你睇下食嗰隻。唔計啦，唔計啦。嚇！我打笨啦嗱。你走未啊？Good job.